仲要送禮物喎，送呢一支嘅基底精華油俾你，係山茶花喎，唔係普通花喎，唔係大紅花喎，大佬唔係木棉花喎，係山茶花。木棉花呢家係咪周街都有啊？冇錯。唔係啊，係山茶花，見都未見過啊！另外仲要又隨機又會送一個藥盒啦，或者送一個環保袋俾你啦。哇！你諗下呢啲嘅禮物點搞啊？或者我哋可以擺埋喺前邊，開心到咁樣啊！你諗下呢一個嘅時刻啱唔啱啊？係啊，要多謝 Lauren 爸爸啊，係啊，要多謝我哋供應商，可唔可以大家俾多啲心心拉拉俾我哋供應商？因為我相信佢哋有睇我哋直播啊。係啊，嗱，好啦，嗱呢個咧。大家買晒未？嗱，呢間位仔最 final 一次啦，再講多次編號，要買嘅朋友仔就快啲買啦，係啦。TL01 399買一送一啦，今日真係大特惠啦，唔係講笑。真係大特惠啊！真係大特惠，真係咪同你講？然後咧，我哋買滿800蚊咧，就會送翻呢個嘅基底油啦，同時咧就會有一個藥盒或者一個環保袋，然後咧仲會買呢個咧，仲會。送埋洗頭水或者護髮素，呢樽嘢幾多 ml 啊？哇！呢樽嘢嚇死人啊，300 ml 啊！呢樽係300 ml，送埋俾你哋，隨機送一支。即是如果你今日打一個 TL01加1，已經有咁樣噶啦，或者咁樣。如果你打加嘢話，係會有2支。哇！點搞啊？啱唔啱啊？點搞啊？咪就係咯。護你個腸，仲會埋你個頭髮。頭髮。你諗下點搞啊？咪就係咯，真係不得了，真係不得了！哇，開心到咧！TL01幾買啦？記得加1加2啦！今日仲要係前所未有嘅買1送1，一個月1盒60粒，每日食2粒，啱唔啱啊？偉仔？冇錯。仲要1盒係1個月嘅份量，即係2個月啦。即係我哋今日你買1盒，我送多1個月俾你，即係你食1個月，我送1個月。哇，點搞啊？請問01可以俾幾多歲食？係等等，01幾多歲以上食得啊？問緊，等多陣，等多陣，直接送咩？18歲以上，直接送2張凳俾我哋係咪？唔使啦，18歲以上食得，係啦，要18歲以上先食得，18歲。好啦，可唔可以搣開個膠囊嚟食？可以，可以搣開膠囊嚟食。啱啱係咪阿粗啊？阿粗啊，你可以搣開膠囊食都得啊，唔影響佢嗰個嘅吸收，唔影響吸收啊，阿粗，係啦，溝水都得，哇咁好啊！即是如果啲老人家吞唔到嘅，溝水都得。咁樣好方便喎。喂，咁好好喎。嗱，呢個咧，嗱我再講一次，呢個18歲以上咧食得，18歲以上食得，吞得到嘅就吞，吞唔到嘅朋友仔打開佢，擺落個口度飲水又得，又或者倒落啲水度咧，倒落去都得。呢個老人家食係好好噶，因為抗炎症噶。你諗下，又幫助我哋我哋嘅腸胃好啦，唔使講啦，一定啦。又有山茶花籽嘅嗰個嘅活性嘅精華喺入邊，又可以有強大呢個消炎嘅作用。咁你諗下呢個仲唔好啊？真係好。咪咧，淨係講消炎都嚇死你啦，已經啱唔啱啊？咪就係咯，幾難有消炎嘅嘢啊！你諗下。其實係。薑黃有消炎，呢家我哋自己數落去啊，幾難有消炎啊！原來山茶花係可以消炎，仲係山茶花籽油同山茶花籽同你消炎。你諗下，你自己想象下，你自己食咗啲乜嘢你可以消炎？即係你食呢一個落去，唔單止係幫助我哋係腸道健康，仲可以消炎症。除咗消炎藥咯，我諗。真係消炎藥，但係你咪食緊藥啊？你食緊保健品啊？咪就係咯。好啦，跟住再嚟啦。嗱，下一樣啦。下一樣啦，哇，勁啦！下一樣，偉仔又嚟。呢個都係偉仔介紹㗎。大家幾度公開分享啊？睇下先。夠300次未啊？要夠300次，買滿800蚊先再送俾你喎。哎呀，未夠啊，送唔出喎，大佬。嗱，夠300次公開分享咧，偉仔會再喺800蚊入邊再加碼送俾大家。送咩俾大家咧？再送一支嘅洗頭水啊，或者再送一支護髮素，冇錯，或者再送一支洗面俾你。真係全包啊，全包。你知唔知洗頭水要俾錢買，護髮素要俾錢買，洗面都要俾錢買。今日咁樣800蚊咁樣送俾大家，真係搞唔掂，真係搞唔掂。你差唔多係800蚊，你買咗800蚊嘢，佢送翻800蚊嘢俾你。真係，你諗下即係照顧你頭髮，照顧你塊面。咪就係啦，真係啊！你買800蚊，佢送翻800蚊嘢俾你啦，唔好咁誇張啊！佢都送咗600幾蚊嘢俾你啦。咪係咯，點解唔買嚟試咧？咪就係咯。環保袋都送埋。我就算當你啦，我唔中意食保健品嘅，U 姐，我可唔可以淨係買油啊、買美肌油啊、買食用油、買美肌油啊？梗係得啦，咪就係咯。
蜂膠都係消炎，啱啊 Clove， 哇呢個係勁啊呢個朋友仔，佢有睇我直播。Clove 你講得啱，蜂膠都係消炎，消炎係每一日係好必須，因為呢家我哋受污染啦，食物入邊嘅污染啦，我哋嘅空氣有污染啦，同埋我哋嘅身體壓力太大，其實我哋係好多炎症。我哋心肝脾肺腎都會有炎症，我哋嘅皮膚會有炎症，好多時候你哋係唔知道㗎。面都還好啊，都睇到啊，身體入邊你點睇啊？真係。咪係咯，所以我嗰啲嘅炎症